我講香格里拉啊，冇講太平洋啊。唔使啊，我而家啱啱兜咗入去呢個咩啊？我兜咗入去呢條叫睇先。呢度係尖沙咀。尖沙咀兜咗入嚟呢度叫做呢度叫做，唉，仲快啲帶我入去。梗唔係柏麗啦，柏麗邊度啊？知唔知？哎呀，嘆咩？我你用啊路啊揸車點會我哋行到嗰度㗎？你知唔知？咩啊？我都唔熟尖沙咀。係啊，直過嘅我都見唔到你，我兩架車經過晒，我淨係見到斜路咧。睇下佢雙高 Korea，唔係雙高 K 道入邊有買。我淨係見到斜路好撚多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做旅遊巴，你又唔行出嚟入我哋嗰度唔停得車嘅，雙黃線嚟嘅。而家我哋個位置咧就 OK，睇有冇車啊？知啦，嘢。你睇有冇車啊？得啦，入去睇。係得，細力啲。似乎呢個抵過元朗啊！跟住然之後咧，之後試過喺度見到，小路又跑望啊，跟住又跑咧又望唔到。你點去啫？係啊，10蚊我 OK 嘅。你今埋一齊？邊個鐘？見到啦。你覺得？兩個係。好。仲嗌你過主啊！你個字啊！買咩啊？買咗啦。又買嘢？買咗嘢啊嘛？買咗啦，費事等你咁多，撐呢個字啊！